感人嘅 MV 啊，拍得好好啊！我哋咧不如咧睇完之後再同阿 Cloud 同埋導演傾下，究竟個 MV 咧裏面有啲咩細節啊？即係當中有冇勾起到喺嗰一場 show 準備嘅前後一啲嘅點滴咧？阿 Cloud 睇完個 MV 啦，你喺台下睇都有少少眼濕濕喎。係啊，你有咩最觸動到你啊？導演講先啦，好嘛？哦，阿 Cloud 要啲時間醖釀下，平整下情緒先。我覺得呢個 MV 係勁㗎，係犀利，因為你勁啊嘛，真嘅，我哋之間唔使咁客套。唔係啊，咁係真㗎嘛。跟住俾我講，兩個都勁，唔使爭。 Thank you。大家中唔中意個 MV 啊？中意。有冇見到你哋啊？我覺得佢呢個 MV 個位係所有嘢係都係好真實 ，even 佢未必係我最靚嘅樣又好，或者係最 ready 嘅樣又好，亦都可能有啲係甚至會係有啲好自己嘅時候啦咁。咁但係我覺得嗰樣真實令到我好珍惜呢個 MV， 我覺得好多情感，譬如同大家之間嘅，譬如一開始由擔心嘅緊張嘅眼淚，去到最尾係好滿足、好開心嘅眼淚。我覺得呢一個係大家俾到我嘅力量，亦都係可能喺個 show 度啊，同團隊之間嘅一啲默契。咁所以就好開心有呢個 MV 去記錄咗呢一啲 moment。係，好，咁就好啦。你驚啊？又唔係。導演擔心啲咩咧？我一開始我擔心，因為接到呢一個我想個案添，即係個案求助個案呢個 project 嘅時候，佢就想即係Cloud 想呈現一啲真實啲嘅佢。咁就佢哋就 suggest 我哋嚟緊有一個真係好 key 嘅 event，咁就不如我話咁不如我哋善用下一啲現實帶俾我哋嘅嘢。咁我驚拍唔到點算咧？咁或者拍跟住我阻住你點算？貨你係好睇件事嘅嘛？係喎，過咗又冇，個 show 又緊要喎。我又唔可以影佢。咁如果拍唔到咁點咧？我知我 day two 嘅，但係我可以做嘅係幾多咧？咁反而咧，咁仲要我拍之前嗰日，我唔知點解嗰日有 deadline，我瞓咗個半鐘我就嚟，我就踩咗入。咁但係我發現咧，現場嘅能量咧好大，即係 documentary 嘅魅力啦，同埋 show 嘅魅力咧，哇！我入咗佢咁樣。咁就因為咁啦，點解會延伸到一開始有嗰個自己唱嗰樣嘢咧？其實係想由最入，即係自己喺屋企喺個洗手間，我對住自己，到我行出去，我對住舞台，對住大家，到我翻嚟，我都係自己一個，但我能量上有改變，我轉咗念啦。咁呢個係對你嘅祝福嚟嘅。咁亦都係咁點解會有呢一下？係因為嗰日 day one 我 observe 到嘅你，其實你成日練歌嘅，你自己唔知。咁就係我咦 OK 喎，其實好緊張啊！真係，我嗰日係真係緊張到，我知道軒明喺度嘅，其實我都要 suppose 去同佢 mingle 下啦，我冇諗過你要即係 social 下，因為一個老朋友嚟探望咁樣啦。咁但係我嗰日真係好緊張，咁就係一個忘我嘅境界去緊張，然之後身邊嘅團隊要化妝嘅化妝，整頭嘅整頭，執衫嘅執衫，咁我就負責做好自己同埋練歌咁樣。係最緊要呢樣嘢，我見到咧軒明捕捉到咧阿交緊張嘅小手啊！係啊。係啊，嗰個軒明，我想問下咧，嗱頭先咧你話你去到你即係